好，咁上一集咧就同大家講咗磨刀棒嘅正確使用方法啦，但亦都有講到磨刀棒嘅壞處就係咩呢？把刀太掘嘅時候咧，磨刀棒其實起唔到任何作用嘅。咁今集咧同大家講，把刀如果太掘嘅時候，我哋用磨刀石咧點樣重新起翻一個刀鋒出嚟啦？咁我哋可以 refer 翻落呢一張圖度啦。咁代表啲咩呢？其實呢一啲咧係把刀嘅橫切面嚟嘅，即係譬如你望住一把刀啦。我用鉸剪當可以用鉸剪剪開，剪開咗之後，我哋打直睇，而家就顯示緊把刀嘅橫切面啦。咁第一幅圖咧就係一把好鈍嘅刀，好鈍嘅刀咁近刀鋒位置咧就會圓嘅。你用得多咧，把刀嘅刀尖自然會慢慢蝕入去啦，咁會圓咗啦，甚至係平嘅近刀鋒嘅位置。咁切嘢就切唔到嘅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將由呢個位置去翻做一個正常三角形尖嘅刀鋒呢？兩邊去翻同一個位置都係尖嘅要，咁就要經過中間呢個步驟啦，就係將多餘嘅物料啦，兩邊多餘物料用磨刀石去磨走佢啦，磨走咗之後呢，就起翻一個新嘅刀鋒出嚟啦。咁樣用刀呢，先會係安全嘅。一把鈍嘅刀呢，永遠都係非常之危險嘅，切嘢就會跣刀啦。而且譬如切啲番茄嗰啲、切菜嗰啲呢，就會到出晒水㗎啦。咁而家同大家講下磨刀石嘅基本使用方法啦。咁我哋今集呢，只會 cover 啲好基本嘅嘢啦，太深入嘅嘢就唔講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一個鐘都可以講唔完嘅。咁我哋一陣就會用一嚿1000號嘅刀石去磨翻你一把刀嘅。號數越高呢，就代表佢刀石個幼滑程度越高咯，號數越低咧就越粗械嘅。咁一般咧一嚿1000號嘅刀石咧，我哋叫做唔係粗唔係幼咯，咁所以一嚿咧就 OK 噶啦。咁磨刀之前有啲咩要準備咧？咁當然係磨刀石啦。咁一般磨刀石咧，好似呢嚿咁樣正廣嘅1000咧，咁就要事先浸水先嘅，要浸大概20分鐘啦。咁要記得要浸過面呢啲石。咁你點先知道其實佢浸完水未呢？就係你去浸水嘅時候呢，會不斷有啲氣泡走出嚟嘅。咁當啲氣泡完全消失嘅時候呢，咁即係話嚿石已經索滿水啦，咁就先可以用得嘅。咁如果係陶瓷系嘅刀石，就例如呢一嚿印支黑磨嘅1000呢，咁就唔使浸水嘅，就算浸呢1至2分鐘呢，就已經好夠啦。浸得太耐呢，其實反而對呢啲陶瓷石唔好嘅。咁我其實好耐之前都已經開始唔用呢一啲要浸水嘅石啦，因為實在太過麻煩啦。我覺得要磨刀嘅時候咁用呢啲呢就會快少少啦，噴少少水喺面或者浸一陣呢，1-2分鐘已經可以用得噶啦。咁我哋點樣 set up 一個磨刀嘅 station 呢？嗱，今日呢我就唔用印支黑磨啦，因為呢我日日幫客磨刀呢嚿就細咗少少，咁我用呢一嚿自己私火嘅，都係1000號嚟嘅。咁啊大嚿啲，咁唔使蝕得咁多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最好有個防滑墊喺底啦，防滑墊上面加條毛巾。咁一陣呢，磨嘢嗰陣時呢，啲泥跌落去呢，就唔使咁污糟張台。咁一嚿磨刀石啦，咁因為呢個磨刀石本身呢，就冇個座嘅，咁所以自己呢，我另外買咗個座，我嚟放嚿刀石用嘅。鎖佢啦，放喺呢度，然後準備一個噴壺，預備呢，當嚿石太乾嘅時候呢，我哋噴一噴濕個面呢，就可以繼續啦。咁水嘅作用其實係少少潤滑咯，咁你磨刀嘅時候會暢順少少嘅。咁今日我哋示範磨嘅一把廚刀呢，就係霞出產嘅呢把8寸嘅廚刀啦。咁用嘅鋼就 3G10嚟嘅，一種高碳嘅不鏽鋼啦。咁其實呢把刀呢，就個客叫我磨嘅。咁其實而家呢，都幾掘嘅，咁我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其實用紙呢，嗱，戒都戒唔到嘅，就算戒到都好辛苦啦。咁我而家示範點樣用嚿1000嘅刀石呢，去整翻嚟呢把刀啦。咁首先我哋將把刀放喺度啦，成45度角啦，遞起少少。咁遞起幾多呢？咁上集你都講過啦。日本刀一般個角度比較低嘅，咁我哋用嘅角度嗱，
首先我哋要將把刀打薄少少嘅，唔係淨係話磨個刀鋒嘅。你如果唔將把刀打薄佢呢，咁你把刀呢越用呢就越厚呢個位。呢個位越嚟越厚嘅時候呢，切嘢呢就冇咁利㗎啦。咁首先我哋用一個更加低少少，貼住把刀石，攞起好少啫，差唔多攝到一個1蚊銀咁上下。咁我哋去做一個磨刀嘅動作啦，向前推，放鬆向後。咁推前嗰下呢，用力嘅，永遠刀鋒嗰邊呢，去嗰個方向呢，就唔用力嘅。推前用力啦，放鬆，推前用力，放鬆。跟住每個步驟每個位置都係咁做啦。咁喐前少少咯。記得隻手指呢，要喺個刀鋒嗰個位推前，戒唔到自己嘅，放鬆向後，推前用力啦，放鬆啦，成把刀都係咁樣做。咁到彎位啦，因為彎向上嘅，你唔可以用同一個角度喎，拉高少少，拉高啲咁多，再推前，拉後，推前，拉後啦，刀尖啦，越嚟越高咯喎，去到刀尖位置呢，就再高少少。咁樣推啦，咁記得呢，就盡量用晒成個刀石嘅4個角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個刀石就好唔襟噶啦，同埋好容易中間呢會凹咗落去嘅。咁你當嚿石凹落去嘅時候呢，你磨刀就唔會磨得均勻噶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呢，啲人成日都會忽略咗個刀近柄呢個位置啊，成日都會忽略咗，所以呢，磨呢個位嘅時候呢，記得俾多少少心機啦，隻手指撳住佢啦。攞起少少，大概10度鬆啲啦，向前向後推。嗱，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動作呢，純粹係打薄刀鋒後面嘅位置嘅啫，就唔係真係磨緊個刀鋒嘅，係收薄少少把刀嘅。記得成把刀都要咁做，刀尖位置啦，輕力少少刀尖，因為刀尖弱啲，輕力少少推前，放鬆向後。推前放鬆，喂，點解成日話推前可以用力，但係向後係要放鬆呢？刀鋒向嗰位要放鬆呢？因為呢，人嘅自然反應呢，就係你好容易你拉去呢邊呢，會翹啊把刀，你翹把刀呢，食咗落個刀石度呢，咁一係個刀石就崩，一係你把刀就崩㗎啦。所以呢，盡量呢，推前先好用力。嗱，咁你話要磨幾耐呢？一邊？其實我就中意自己計時間咯。咁譬如我呢邊磨咗30秒啦，咁我相反方向呢，一樣會磨翻30秒嘅。或者你用下數都得，譬如話我話呢邊我磨完10下啦，每個位磨10下咁樣我當。咁反方向呢，我一樣想磨翻10下。如果唔係你把刀呢，兩邊就會唔平衡㗎啦。咁磨完呢一邊啦，咁點樣磨呢一度呢？調翻轉啦，將把刀打橫放。一樣啦，拉起嗱，記得我哋而家仲係打薄緊把刀鋒後面嘅鋼，將佢收薄少少。咁樣攞住把刀啦，3隻手指喺呢度，食指喺呢度位啦，另外3隻手指喺我想磨嘅地方加少力量上去，咁一樣遞起少少。嗱，今次呢，我哋就拉後用力喎，推前放鬆，因為刀鋒而家係呈向呢邊啊嘛，咁我哋推呢邊嘅時候放鬆少少。拉後先到好用力，推前啦，拉後推前，拉後推前。嗱，就唔好死推正，淨係中間嘅位喎。如果唔係，你又成日凹得好快。記得用埋前面，去到轉彎呢個位置啦，遞起少少，唔好改變你把刀去原本嗰個形狀。如果你淨係推死一個角度呢，你個彎位好快呢度就成個變咗直㗎啦，就唔會係彎向上㗎啦。去到刀鋒刀尖啦，用埋後面嗱，嚿尺開始乾啦喎，乾嘅時候噴少少水上去，繼續。一開始嗰陣時候唔好太快啦，記得又係近底呢個位置啦，用多少少力啦，唔好唔記得再磨啊！好多人都唔記得咗磨嗰個位嘅其實。咁自己大概記住每邊磨咗幾耐咯。
磨完呢邊啦，咁再反翻方向，每邊做幾次咯。記得啲手指咧磨到邊個位咧，就撳落邊個位度。咁可以摸下把刀啦。嗱，而家咧其實我哋從來冇磨過個刀鋒嘅，所以而家咧把刀咧都仲係掘㗎。我手指喺度咁樣都唔會夾得入嘅，因為而家純粹係後面嗰位打薄緊。咁繼續啦，做多幾個 cycle 咯 ，make sure 佢後面夠薄咯。譬如你一開始頭嗰2 round 做咗30秒嘅，咁你之後咪做20秒咯，或者如果你一開始做咗10下，咁之後咪轉做8下咯，跟住每次減少下數咯。記得成把刀都要做勻佢咯。再反方向做多一次。哇！咁而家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咁嘅動作咧。佢 make sure 成把刀咧都均勻翻嘅，反方一樣啦，可以咁樣做啦。嗱，記得咧要由底到尖都要一連貫嘅。好啦，咁抹一抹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正式開始磨個刀鋒啦。我咁頭先磨破咗刀鋒後面嘅位置啦。咁把刀而家薄翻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正式磨個刀鋒啦。咁磨刀鋒嘅時候咧，其實動作同頭先差唔多啫，純粹係角度有少少唔同。咁頭先我哋如果係10度嘅話咧，或者12度咧，而家就變做15度啦。咁大概其實係一個5蚊銀多少少嘅啫，即係啱啱把刀背呢個位咧，攝到個5蚊銀多啲嘅啫。咁一樣啦，推前拉後啦，推前拉後，推前拉後，去到弧度位啦，我哋拉近少少個角度，再加多啲，繼續推，去到刀尖啦，再高多少少我哋，記得刀尖位輕力啲，輕力少少，跟住落返去啦，一個好流暢嘅動作嚟嘅，慢啲唔緊要嘅。速度唔係一個問題，記得成把刀平均啲去做。好啦，咁啱做咗呢邊大概係20秒啦，咁我哋反翻方向啦，一樣做翻20秒。咁遞起拉後啦，推前啦，拉後，推前，拉後，推前，拉後，推前放鬆啦，去到彎位啦，我哋又遞起翻少少咯喎，去到尖位再高啲，去到最篤嗰個位啦，再高多少少，輕力啲，落翻嚟啦，調校翻個角度。咁我哋想得到嘅結果係乜嘢呢？就係其中一邊啲鋼咧磨咗過去另一邊，造成一個我哋叫捲印嘅嘢。咁證明咧，你個刀鋒咧已經過咗個中間條線啦。咁兩邊咧都過中間條線嘅時候咧，兩邊只要其中一邊咧出現個毛邊嘅，咁我哋只要將條毛邊咧收走咧，咁你個刀鋒咧就完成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摸下啦。嗱，頭先因為磨完呢一邊啊嘛，咁啲鋼咧就反咗過嚟喺呢一邊出現咯。咁所以咁樣摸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 feel 到有少少趌起咗嘅啲鋼。咁我哋而家將呢啲多餘嘅物料啦，輕輕收走咧，咁其實把刀咧就差唔多用得㗎啦。咁點樣收走佢咧？嗱，頭先磨完呢邊啦，咁我哋反翻方向，今次輕力少少，
再輕力啲比頭先，跟住再 feel 下把刀，咁樣磨，都仲有輕微喎。咁即係可能要做多一次啦。嗱，我哋可以摸背面嘅，背面咧 feel 到好流暢嘅喎，由上面到下面冇嘢棘住隻手嘅喎。咁呢邊係 OK 嘅啦，咁而係爭呢邊啫。咁我哋再喺上面做多次啦。再試下，差唔多冇啦，都仲有少刀尖位，仲有少少，底部有啲啦，中間差唔多冇啦。咁我哋嗱呢邊冇嘅時候，我哋摸翻反方向睇下仲有冇。嗱兩邊咧都差唔多 feel 唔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呢個收口嘅動作啦。嗱咁樣攞住把刀，由呢邊一個動作咁樣滑落嚟，用翻頭先我哋嘅15度，反方向一樣。咁每邊咁樣做大概4至5下，每次輕力啲。目的咧就想個刀鋒咧，盡量去翻中間啊，越中間越好。咁記得每下再細力少少，去到最後嗰幾下咧，輕力到啱啱把刀嘅重量砸落去嘅啫。咁而家最後啦，我哋再摸一摸把刀啦，兩邊都冇咗個捲印，冇咗個毛邊咯喎。咁我哋可以試下把刀而家有幾利啦，抹一抹佢啦，攞張紙，記得頭，即係已經可以將佢變返嚟㗎啦。咁頭先示範咗點樣用一嚿1000號嘅磨刀石咧，去磨嚟翻一把掘咗嘅刀啦。咁其實1000號係一個即係非常萬用嘅號數嚟嘅。咁佢又唔係太粗啦，又唔係太幼。咁我建議如果所有人開始學習去點樣磨一把刀咧，都買一嚿1000號嘅刀石開始咯。咁我比較會建議咧，就係買一嚿印之哈木嘅1000號刀石啦。咁佢係一嚿陶瓷石嚟嘅。用嘅時候就好方便嘅啫，唔係好需要浸水嘅。就算真係要浸呢，其實1分鐘左右就已經可以用得㗎啦呢啲。咁如果嚿石面太乾嘅時候呢，就好似頭先我呢嚿咁樣啦，就攞翻個噴水壺啦，揼翻濕個面呢，就可以繼續用㗎啦。而且陶瓷刀石呢個硬度比較高啊，所以你磨刀嘅時候呢，嚿石蝕嘅速度亦都會慢少少嘅。咁間接令到呢嚿石襟用啲咯，而且你磨刀嘅速度亦都會提升少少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學磨刀呢，咁我都會幾推薦呢嚿印之哈木嘅1000嘅。咁希望今日大家學到多少啦，多謝。